呢啲好聽，但係有危險嘅。第一個剪刀，呢啲點叫危險呢？就係我假裝呢個咁樣嘅，我個手咁揸住，咁樣剪嗰時我就搓到呢度咯，係危險嘅。第二個呢啲有尖尖嘅，點會危險呢？點叫危險呢？就係呢啲尖尖嘅嘢呢，有可能會戳到自己，好危險嘅。好，今日視頻到呢度啦，拜拜，要訂閱我。